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善緣嗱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咧，都係我哋癌症自然療法嘅5部曲，而透過我哋5部曲嘅成功嘅個案咧，係比比皆是㗎。我今日先分享其中嘅3個先。第一個前列腺癌嘅啦，第二一個子宮頸癌，最後一個就係乳癌。佢哋3個個案咧，分別都係尋求個西醫嘅協助，亦都醫到5勞7傷，係幫佢哋唔到㗎。而透過5部曲，仲有佢哋係點樣，稍後同大家去分享翻㗎。而我哋5部曲分別有乜嘢咧？第一，獨家代理咗個草本標靶啦，成效超高㗎。第二就係政府註冊認可認證嘅中成藥。第三係湯水食療。第四係排毒。第5係戒口。5部曲環環相扣，做到真正有效、安全、短時間之內，重點絕無任何副作用，幫助一班患咗癌症嘅病友做到治標治根治本嘅方法，協助佢哋戰勝癌魔，玩緊呢個健康嘅精彩人生㗎。如果有緣睇到呢條片咁啱你或者屋企人都好啦，受盡癌症嘅折磨，又想了解下5部曲點樣真正有效幫到自己㗎，記得睇到最後啊，總有個方案幫到大家㗎。你哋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致電查詢都得㗎。我嘅電話係689878976897㗎。好啦，講翻今日先嗱，好多患咗癌症嘅病友第一時間就尋求西醫嘅協助，而西醫咧就千篇一律公式化嘅治療方案，離不開都係切啦、割啦、電療、化療、標靶、免疫治療，甚至乎幹細胞治療等等，係咪真係有效幫到患者？如果係得嘅，點解揾我哋嘅患者大部分都經過西醫治療之後5勞7傷嚟揾我哋？可以講話我哋叫執手尾啊！其實大家有冇諗一樣嘢？原來醫治癌症其實好簡單，做到乜嘢啊？提升翻我哋免疫力嘅細胞嘅時候，就用細胞去攻打細胞，而唔係用啲毒性咁強嘅針藥去殺癌細胞之餘，殺死埋自己嘅免疫細胞。大家有冇留意一樣嘢咧？好多患咗癌症嘅病友最後離開嘅時候都係好瘦骨瘦如柴，點解？因為身體冇晒個免疫細胞啦，好虛弱，令到佢哋咁樣咯。調翻轉頭，如果係你嘅話，明知針藥咁毒性咁強嘅話，係咪要打？係咪要用咧？值得大家去思考啊！而我哋嘅理念就係乜嘢咧？增強翻我哋嘅免疫細胞，由細胞攻打細胞，亦都透過以毒攻毒嘅方法。喂，係咪真係得㗎？以毒攻毒，你唔好呃我喎，會死人㗎喎。其實唔係淨係我哋用緊㗎，香港某一間大學都研發咗砒霜治療法醫治血癌。砒霜有幾毒，大家都知啦，係咪？而佢哋都知道咗，原來以毒攻毒方法係可以幫到殺癌細胞㗎。而我哋嘅草本標靶配合中成藥，正正就係做到。可以增強翻我哋免疫細胞之餘，亦都可以殺癌細胞，保住自己嘅時候，先做到真正有效、安全、短時間之內，重點絕無任何副作用，做到治標治本治根嘅方法。調翻轉頭，如果係你會點樣去選擇？值得大家去思考㗎。嗱，先講翻個個案啦。先講第一個嘅前列腺癌，呢個男士40歲，佢擴散咗個骨啦、肺啦、肝啦、腦，嚴重影響咗佢説話能力啦，同埋個手腳嘅活動能力。咁佢透過我哋嘅草本標靶同埋中成藥互補嘅情況之下，短幾日，佢原先嚟揾我哋嘅時候咧，係插晒咗好多儀器去維生㗎，同埋輸緊血。咁啊，短幾日之後，佢甩晒所有維生儀器啦，啲手腳可以喐到翻，自己咁掹住張床可以轉身，係佢太太拍條片嚟俾我哋睇㗎。而家佢已經安住翻咗屋企啦，已經繼續接受緊我哋個5部曲去幫佢，日漸康復中啦，已經。好啦，第二個個案係一個子宮頸癌。好多年前咧，我哋香港之女梅艷芳小姐都係子宮頸癌離開咗我哋㗎。其實子宮頸癌係我哋女性嘅頭號殺手，係咪真係咁難醫？點解好多子宮頸癌到最後都要離開我哋？喺我哋嘅用我哋5部曲嚟講咧，係絕對一啲都唔難嘅。點解咁講啦？一個女士62歲，子宮頸癌，醫生安排咗佢25次嘅電療，嗱，呢啲公式化嘅治療方案啦，切唔到、割唔到，咪電療、化療、標靶咯。咁啊，做咗25次都控制唔到，擴散咗去淋巴同埋骨。咁我做嚟做乜嘢啊？係咪白捱啊？呢25次，好啦，醫生又話俾你聽，試下6次嘅化療睇下得唔得啦。咁佢做咗3次已經係頂唔順，痛不欲生。因為呢3次嘅化療係令到佢下體不斷去流血，不斷去出血塊、流血水，正所謂根不離身。第二，因為佢擴散咗去淋巴，血液循環唔好嘅時候，令到佢下肢水腫，腫到大笨象腳咁粗啊，已經係同埋硬如鐵啊！佢上嚟俾我哋撳過隻腳嘅時候，咁啊，第三，佢擴散咗佢骨，令到佢背脊咧、腰骨係痛不欲生、生不如死，好辛苦，舉步難行啊！可以咁樣講。咁啊，透過化療之後啦，令到佢所有嘢都做唔到嘅時候，咁佢嚟揾到我哋嘅時候，佢都好心懷疑啊，好諗啊，係咪真係得㗎？我做咗電療、化療都唔得嘅時候，你話俾我聽，你食中成藥、草本標靶就得，咁冇辦法之下，
佢都揾唔到其他嘅方案去幫佢，咁啊將佢嘅生命、將佢嘅癌症交俾我哋嘅時候，短短20日俾到個好消息佢，止咗血、止咗痛，重點係佢水腫腳可以着翻以前嘅鞋啊！呢咪患者想要嘅答案啦。可能你哋覺得好簡單，只係着鞋啫嘛，止痛止血有乜大不了啊？殺唔殺到癌細胞先？嗱，如果我控制唔到佢子宮頸入邊嘅癌細胞個，何來止血啊？佢做住化療電療都止唔到血喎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因為佢擴散咗佢骨，如果我哋控制唔到或者殺唔到佢腰嘅癌嗰啲骨嘅癌細胞嘅時候，點幫佢止痛啊？如果我哋殺唔到佢淋巴入邊嘅癌細胞嘅時候，點樣幫佢去水腫啊？你話俾我聽，就係因為西醫做咗電療、化療都控制唔到佢癌細胞住不斷去擴散、不斷流血、不斷痛嘅時候，但我哋嘅草本標靶配合我哋中成藥互補嘅情況之下，壓制住佢嘅骨嘅癌細胞，佢可以治到痛；壓制到佢嘅子宮頸入邊嘅癌細胞，止咗血；壓制到佢淋巴入邊嘅癌細胞嘅時候，亦都係幫咗佢去到水腫。呢咪患者想要嘅答案，佢哋想要嘅嘢咯。西醫只係不斷令患者不斷咁痛苦落去。好啦，最後講一個咧係關於個乳癌嘅患者㗎。佢嚟揾我哋之前，跟住嗰4日，佢要做全切嘅手術。佢唔想切，因為乳房係女性嘅表徵，佢想保住自己嘅表徵嘅時候，佢就另一個嘅康復者介紹佢過嚟揾我哋㗎。嗱，記住係康復者嚟介紹㗎嚇。咁好啦，咁啊透過我哋組本標靶啦，配合中成藥互補嘅情況之下，殺咗佢嘅癌細胞。控制得好好，佢未揾我哋之前咧，佢做咗化療加標靶㗎，完全控制唔到，不斷咁擴散落去嘅時候，所以要全切咯。咁佢選擇唔切啊嘛，嚟揾我哋嘅時候咧，咁啊短短3個月嘅時間收到個效果。佢再做檢查嘅時候咧，係揾唔到個腫瘤啦，喺乳房嗰度消失得無影無蹤。而佢驗血嘅報告非常之靚仔，非常之好，癌指數回落到正常人嘅指數啦，肝啦、腎啦功能全部都非常之靚啊！呢位患者想要嘅答案咯。但好奇怪喎，佢個政府醫生同埋個私家醫生都勸住佢要切咗個乳房。點解？因為曾經患過癌咯。咁明明個乳房邊冇癌細胞噶咯喎，已經點解仲要切啊？究竟私家醫生係斂財啊，定係政府醫生攞經驗啦？值得大家去思考。如果係你嘅話，你患咗癌症嘅時候，或者唔想尋求西醫嘅協助嘅時候，又想尋求其他嘅方法去幫到自己嘅話，可以揾我哋嘅5部曲去幫你嘅，真正做到有效、安全、短時間之內，重點絕無任何副作用，助你戰勝癌咯，做到治標治根治本，咁先係有效幫到所有患咗癌症嘅病友㗎。如果有緣睇到呢條片咁啱，你係正受盡癌症嘅折磨，又想了解下5部曲點樣真正有效幫到自己㗎，不妨致電查詢啦。我嘅電話係68987897，68987897，就有我善緣話你知，癌症有得救㗎。拜拜。